如果嚟灣仔或者會展就嚟呢度，因為我覺得佢嗰個特濃番茄，佢嗰個午餐肉幾好食嘅。係呢個係炸嘅，好大粒嘅午餐肉，跟住佢嘅蛋我覺得都幾靚。咁我多數咧就會咁樣，我唔係好中意食包，我就加落去。耶！我有一段時間成年食麥皮，每朝接個電話先。喂，係我哋落百零萬廣告咁佢。monthly 得，譬如我哋落100萬廣告，你當翻300萬一個月度㗎咋，咁一年都係3000零萬嘅 ，OK 啦。margin 都 OK 嘅，其實 margin 最好銀，係啊。我純粹兜下個圈，跟住我有啲 friend 係，即係我成日都話我做五金嘅，我唔係做珠寶嘅。係啊，反而呢啲基本上，我之前都有個人同我話夾份開廠，但係而家大陸開廠係蝕錢咁滯嘅。咁基本上如果齋做金唔做石，其實都冇人做添，因為你錢喺石度賺。呢度冇銀啦，嗰度有呢度有金貨啦。咁佢呢間公司其實都係我其中一個 good friend 嚟嘅。咁佢哋做珍珠，咁珍珠加金啦。咁你見到其實啲金都係算輕金。每年珠寶展都好多人中意買啲嘢，啲心形300零蚊美金咗少少 QC 嘅嘢啦，即係譬如耳環拍得好唔好啊，電鍍顏色好唔好啊？因為其實做網店都好重要，尤其是如果係想要 mark up 嘅產品咧，有得賺，其實一定要做品牌，因為唔做品牌其實等於做廠一樣咧。其實個品質好重要，同埋個設計好重要。咁所以多數我嚟睇咧，就除咗個價錢，都要睇下佢哋款式啦，同埋佢哋整體上嘅質素咯。其實都攰啊，係啊，今日揾咗幾間廠已經攰啦。先睇咗啲首飾啦，咁其實一日係唔夠行㗎。我多數一嚟嘅時候都3、4日，由頭行到落尾，因為要睇唔同供應商、唔同價錢、唔同產品。而家我哋去睇下有冇廠，即係加工廠，同埋咧睇包裝，因為其實呢兩個元素都好重要，尤其是做品牌。包裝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元素。我哋而家去 Rosewood 做完全唔同嘅嘢，渡海小輪就過去尖沙咀。而家就過緊去桂麗酒店啦，阿 Ariel 喺嗰邊等緊我。咁 Ariel 係一個 good friend 啦，咁佢而家喺香港，除咗係一個媒體嘅老闆，亦都係 Dog Club 嘅 main 負責人咯，教下大家點樣去營運一個社群。咁之後就會見阿 Stark 啦，就星之子啦。咁星之子不嬲都好叻㗎啦，咁我識咗佢一段時間。最後就會同一個非常之成功嘅創業者，咁佢而家都退晒休㗎啦，咁叫 Bentley。Yeah，that's my daily life。咁其實都有好多開會啦，好彩我啲同事喺公司非常之努力啦，非常之勤力啦，咁我先有時間可以出嚟睇得多啲展覽啦。咁其實我哋條 team 一陣間都會出嚟嘅，咁我早啲出嚟啫。我自己會行好多呢啲嘢咯，因為我先見得多，我識得多，我先知有啲咩係價值。如果唔係下下成日睇 YouTube 咧，都唔知邊啲係真邊啲假。無論係咩行業都好，一定要自己去睇，一定自己經歷，一定自己經驗體驗。真要你嘅一件產品，你唔知件產品嘅質素，你唔知件產品嘅質量，其實都好難可以同個客溝通。其中一樣嘢，我覺得最重要就係你要自己中意件產品，你都要相信件產品，你喜愛呢件事，你就會做得更加長遠，比人哋更加跑得叻。因為一定要揾自己比人哋更加好嘅嘢，更加叻嘅長處，咁你做任何嘢就順風順水，咁自然有價值，就會揾到錢，就係咁簡單。
其實我個 background 係我香港讀國際學校，咁我就跟住去咗加拿大讀化學工程，咁我就喺美國嘅 Imperial Oil 同埋 Pepsi 就做咗一陣嘢，咁之後就覺得當時咁幸運啦，咁我 relative 做緊呢啲製衣廠嘅，當時製衣廠我就見到1年10億左右，咁我就覺得咦，咁我打工好似唔係路喎，雖然我嗰陣時就100萬咗啦，做 internship 呢啲 business 啦，咁我慢慢做就都做咗5-6年左右啦，最近上年12月 actually 今年1月就決定賣咗大部分嘅股份，都有 control 嘅，但係就做翻個 consulting role， 少啲 daily operation， 所以我覺得想即係試下多啲新嘢，乜嘢類型都有嘅，金銀啊，即係 for rapper 呢啲啊，咁都有嘅，或者係 e-commerce 啊，輕車啊都有嘅。即係 online 你見到嗰啲都有嘅，咁我就發現開始想做下其他新嘢啦，因為我覺得即係我係算係幸運可以做到帶貨啦，係啊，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就係我自己都幾信風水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嚟緊嘅9運都好重要啦。而家啲機會越嚟越唔同啊，我唔再踩落 AI， 唔通我自己學咩？咁啊，所以我覺得我一定要開始係投資一啲 crypto 或者關於 AI 或者虛中實嘅嘢。尤其是嚟緊呢10年又好，呢20年又好，越嚟越虛啊！即係你做燈你知啦，做廠越難做，做貿易越難做。你突然之間美國交個關稅，咁你最好就貿易啲你掂唔到、睇唔到、tax 唔到嘅嘢，係而家講緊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點樣可以投多啲呢啲嘢咧？點樣可以參與呢啲活動咧？好啦，咁今日就一日完咗啦。朝頭早好早起身，去咗珠寶展，識咗幾個朋友，攞咗啲廠 contact。咁翻去咧，我就搞多啲 marketing 嘅嘢啦。咁啊，傾咗幾個 deal 翻嚟啦，嚟緊會有多啲 entertainment 嘅嘢啦。你想再睇啲乜？你喺 comment 同我講。咁如果你想訂閱，你想 follow，你可以繼續。你唔想都可以。咁啊 ，this is one of my day in a week. So stay tuned and see you soon. Bye.